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次咧睇個標題咧，可能大家有啲奇怪啊，咁就講話都係 JY 鬼故事。咁點解會咁講嘅咧？咁因為咧，其實咧就係主要今期咧就會分享翻咧我自己個人嘅一啲靈異嘅經歷嘅。咁就因為講網絡搜集翻嚟嘅資料啦，同埋大家嘅投稿咧就講得多啦。咁都係時候咧就講下自己嘅一啲親身經歷。雖然我咁可能咧我啲經歷咧就唔係咁恐怖同埋冇咁震撼。咁啊勝在咧就100%真人真事咁啊親身分享啦。咁啊希望大家唔會覺得悶啦。咁今期咧有個新嘅聽眾咧投稿啦，咁啊就係婷婷。咁咧佢投咗一篇咧都唔錯嘅故事。咁由於咧我啊驚咧，如果講咗我嗰啲故事先咧，大家會悶親啊，咁啊唔聽落去。咁啊所以咧就將婷婷個故事咧就擺咗開頭先，咁等大家咧可以先聽咗佢先，咁先聽我嗰啲故事。好啦，咁如果大家睇完今集之後咧覺得中意的話咧，咁啊記住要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最好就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咧，係可以透過 Super Thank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同時咧亦都可以用咧以下嘅辦法咧嚟對我哋咧作出支持嘅。好啦，咁就先阻咗大家時間，咁就多謝幾位觀眾先。咁我哋分別就係呢個 Helen 啦、Jimmy Cash、Lim、婷婷、Womata、Yan 妹、Kate、Jeffrey 同埋梁少嘅。咁佢哋咧都係透過 Super Thanks 功能咧就支持我哋個台嘅。咁好啦，咁閒話休題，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哋開始啦。好啦，咁跟住嚟咧就講下讀者咧婷婷咧投稿嘅故事啦。咁呢件事咧其實就發生喺咧婷婷咧讀中2嗰一年嘅。咁由於咧當時嗰個年紀啊正值呢個反叛時期啊，咁咧佢好中意咧放咗學咧就由長沙灣咧就搭車就去大角咀咧一棟大廈嘅天台，咁就同另外一班 friend 咧就即係唔係讀緊學校嘅，咁啊同嗰班 friend 咧就一齊喺度玩啦。咁啊雖然就話玩啦，咁其實就冇咩玩嘅，咁主要咧其實都係咧就試下食煙仔啊，同埋傾下偈咁樣嘅啫。咁樣通常嚟講咧，婷婷咧都係自己一個人去咧，就同嗰班 friend 咁樣玩嘅。咁但係咧就有一次咧，就佢個同學啊琳琳啊，咁啊放咗學咧就跟佢一齊去。咁其實咧琳琳咧平時就唔可以咁樣去嘅，因為佢屋企人咧就睇得佢幾緊下嘅。咁如果佢遲咗翻屋企咧，就一定俾人鬧噶啦。咁但係咧因為嗰次咧佢啲屋企人咧就翻咗大陸啊，咁變咗咧阿琳琳咧就可以唔使驚咧，就可以跟阿婷婷咧就上去呢個天台，就叫做見識下咁樣啦。咁結果咧，佢哋就嚟到大角咀呢一棟嗰啲舊嘅洋樓啊，咁啊叫英 X 大廈。咁即係始終佢舊洋樓啊，即係唔係唐樓啦，咁啊有 lift 嘅。咁但係呢啲結構咧就有啲怪，因為其實嗰度咧個門口已經入去個大堂嗰度咧已經係好窄噶啦，即係成一個好窄嘅長方形咁樣入去嘅。咁佢嗰度層樓咧其實就有4部 lift 嘅，但係咧就分佈得好奇怪嘅喎。咁佢有2部咧，咁就喺個地下嘅電梯大堂嗰度啦。咁另外嗰2部咧，你就要咧行上2層樓梯咧，先至可以咧再搭另外嗰2部 lift 嘅。咁其實咧就有啲麻煩嘅，咁但係就都冇所謂啦，因為通常咧阿婷婷佢都淨係搭地下嗰度搭嗰2部 lift 上去嘅啫。咁就話說咧，咁嗰日佢就同琳琳一齊就去到嗰度啦。咁啊於是乎就去到地下嗰度就開始撳 lift 等 lift 啦。咁由於啲 lift 咧就幾慢下嘅，咁佢哋咧就喺等 lift 嘅期間咧。阿婷婷咧諗住咧就講啲故事咧就嚇下琳琳喎。於是乎咧咁佢就同琳琳講，佢就話啦，佢話你知唔知咧其實呢棟大廈咧死過人嘅。之後琳琳就話啦，佢話吓，咁又係點樣啊？咁之後婷婷就講啦，佢話咧就話説咧之前咧有個女仔啊，佢好似就喺天台上邊嗰度咧就攬藥啊。咁結果咧就變咗個人咧神志不清咧，之後就跌咗落街。咁之後阿琳琳就話啦，咁收尾咧，之後婷婷就答佢啦。佢話收尾當然走咗啦，不過咧就自此之後咧，啲人咧就成日都話咧喺天台度咧就會見翻嗰個女仔嘅。咁呢個時候咧，其實阿琳琳都有啲驚嘅。之後婷婷咧就見嚇到佢咧，心裏邊咧就有啲高興啦。咁啊，當阿婷婷咧同阿琳琳咧講完古仔之後咧，咁樣個 lift 咧亦都啱啱咧就嚟到呢個大堂嗰度啦，即係喺個之字嗰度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個 lift 咧居然咧就冇打開門。咁之後啊，婷婷啊諗住可能部 lift 即係疏疏地咁啦，咁於是就搏命係咁撳嗰個 lift 掣啦，等佢諗住開門啦。咁點知咧就部 lift 咧係咁都係唔肯開門，即係淨係顯示個之字。咁另外嗰部 lift 咧就睇一睇咧就長期咧就 hold 咗喺10樓嗰度。
咁其實佢棟大廈基本上都係得10層到左右嘅啫。咁佢又唔知無端端因咩事，啲人唔知係咪搬屋定係搬嘢咧，咁啊停咗喺10樓。咁啊冇計啦，咁你冇理由行樓梯咧，即係上天台噶嘛。因為佢天台度其實差唔多就係10樓到啦，即係你而家大家睇附圖咧就睇到噶啦。咁就於是乎佢哋冇計啦，咁就唯有咧就行2層樓梯就去嗰個2樓嗰度咧，再搭另外嗰2部 lift 啦。咁當佢兩個咧就行樓梯諗住上2樓嘅時候啦，咁其實行咗冇幾多步咧，就已經聽到咧樓梯上邊咧就傳嚟咗一啲女人嘅喊聲，咁就唔係好大聲嘅，咁啊即係有個女仔啲啜泣聲喺度咧，咁啊不斷咁傳嚟啦。咁佢哋就已經嗰兩個覺得有啲奇怪噶啦，因為你地下到2樓咧，即係有陣時搭 lift 啲人都會經過噶嘛，都屬於公眾地方啊，即係啲無端端有人喺嗰度喊啊，咁佢兩個都覺得有啲奇怪。咁而且阿婷婷咧都亦都覺得個心咧唔知點解咧，就覺得寒寒地啊。咁雖然佢個心就覺得有啲寒啦，咁但係呢個咧又不至於令到佢唔夠膽上去嘅。咁於是乎咧，咁佢就繼續行樓梯咁樣上啦。咁啊先講下嗰個樓梯嗰個結構啦。咁相信好多人都大概會見過噶啦。咁即係嗰個樓梯就係通常都係6、7級樓梯，即係向上咁樣啦。咁之後咧就有個好細嘅平台仔位，即係俾你唞一唞。咁之後就轉彎啦。咁啊可能行3級樓梯去到另外一個平台仔。咁之後又繼續又行6、7級樓梯。咁啊以此類推啦。咁就不斷循環咁樣轉上去啦。咁樣咧樓梯咧就因為咧都算係洋樓啦，咁就唔係嗰啲即係全黑嘅啲樓梯嚟嘅。咁其實喺每層同一個位置咧都有過嗰啲天窗仔，即係你嘅手掂唔到噶啦。咁佢就喺即係近天花板度嚟，咁啊即係有個天窗開咗，咁就叫做平時可以疏通下空氣啦。咁就而且就有啲光咧就可以射入樓梯度，咁就整體咧都唔算太黑嘅。不過俾人個感覺咧就詭秘一啲。咁啊話說雖然婷婷咧就成日去嗰度玩啦，咁但係咧其實佢都係第一次咧行嗰度樓梯嘅啫，因為佢平時咧搭地下嗰2部 lift 咧都可以上到去噶啦。咁於是婷婷就覺得奇怪啦，咁佢就問啦琳琳啦，佢話你聽唔聽到有啲人嘅喊聲？之後琳琳話聽到啊，咁但係咧咁啊婷婷都冇計喎，因為佢嗰度嗱無論你諗住行10級樓梯上天台又好，定係去2樓搭 lift 都好啦，咁你都要行呢條樓梯噶啦。咁啊唯有硬住頭皮咁繼續向上行啦。但係咧當佢咧每當向上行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啲喊聲咧就越嚟越大聲，即係越嚟越近啊。咁啊呢個時候咧，阿琳琳咧其實就開始有啲驚嘅。咁佢又掹住阿婷婷件衫啦，就同細聲同佢講，佢話喂，不如我哋走啦，唔好上去啦。咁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阿婷婷咧就心諗，咁佢咧就覺得咧應該就唔係啲咩靈異嘢嚟嘅，佢就覺得咧應該就係咧其實有個人喺度喊嘅，咁所以咧佢就一心咧就想親眼咧就去證實啦。咁好啦，咁當佢哋慢慢繼續咁樣向上行嘅時候咧，喊聲咧就越嚟越大，亦都越嚟越近啦。咁由於呢啲樓梯咧本身都係個狹窄嘅空間啦，嗰啲喊聲咧就不停咧，即係除咗喺來源嗰度啲聲傳嚟之後咧，咁啊有啲回音咧就好似咧你四周圍咧都有啲喊聲咧不斷圍繞住你咁樣。咁啊佢哋不斷向上行啦，咁啊已經越嚟越近嗰啲喊聲啦。而阿婷婷嘅判斷咧，基本上佢轉多一個彎咧，就已經可以見到，即係嗰個如果有人喊的話咧，應該就會見到嗰個人噶啦。咁咧其實喺呢一刻咧，阿婷婷個心咧其實已經咧就係驚到咧係咁喺度卜卜咁跳噶啦，即係跳到嗰啲心跳聲咧係直情咧自己都聽得翻嘅，即係覺得自己個耳膜咧就喺度震下震下咁樣噶啦。咁啊，但係佢最後咧都鼓起勇氣啦，咁啊繼續就向上行，之後就轉彎睇下究竟係發生咩事啦。咁當佢一轉彎嘅時候咧，咁佢就聽到啲喊聲咧就更加清晰。就即係啲喊聲係直情咧就嚟自自己面前嘅啦，但係咧佢望過去咧就冇人喺度嘅。同一時間咧，嗰個樓梯上邊咧就有一對咧綠色嗰啲透明膠拖鞋咧放咗喺度，咁而且咧就係個拖鞋頭咧就向住前邊咁樣，即係點解釋咧？即係佢嗰個整體嘅情況就係咧，好似有個人着住隻拖鞋咁啊坐咗喺樓梯度。咁你通常如果你坐咗喺頂級嗰個樓梯的話咧，咁你隻腳就會放咗喺第2級樓梯組度上邊嘅啦嘛，咁就個拖鞋個指尖就會向前啦。咁佢見到個拖鞋嘅情況咧，就同呢個咧情況完全一樣啦。咁但係唯一唔同嘅咧就係咧喺眼前邊咧就見唔到任何人，但係咧佢就好清晰咧聽到嗰啲喊聲咧就喺面前自己嗰度傳過嚟嘅啫。咁其實咧喺呢一剎那咧佢哋都知出事㗎啦。咁啊琳琳啊驚啦，咁佢尖叫完一聲之後咧就轉身啊諗住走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其實阿婷婷咧都想走喎。咁但係咧點知婷婷突然之間咧，因為太驚啊，驚到腳軟啊，
佢直情咧係走唔喐啊。咁就收尾阿琳琳見阿婷婷冇跟住嚟咧，咁啊回頭咧就見到婷婷，仲同佢講啦，話快啲走啦，咁啊掹住佢嘅手。之後阿婷婷就同佢講，佢話唔得啦，腳軟啊，走唔喐啊。之後收尾阿琳琳就唔理咁多啦，咁啊一手拉住婷婷隻手咧，就一齊掹住佢咧，咁啊跑翻落樓梯。咁啊收尾就出咗嗰棟大廈，就去到咧而家扶圖見到對面咧嗰個公園仔嗰度。咁佢兩個咧當時咧就真係非常之驚。咁之後咧佢兩個咧去到嗰個位咧，個心咧先叫定一定。咁啊過咗好一段時間咧，佢哋兩個心情咧先至平復落嚟。咁佢收尾佢兩個先講啦，即係大家交流翻當時頭先嘅情況啦。咁啊佢兩個咧都係咧覺得咧啲聲咧真係喺自己前面就傳過嚟嘅，但係前邊咧就真係一個人都冇。咁佢哋都覺得自己應該今次都係即係中咗招，即係撞咗鬼嘅啦。咁既然係咁咧，咁佢哋當然就唔會再上嗰個大廈啦。咁而自此之後咧，阿婷婷咧亦都再冇去嗰個大廈咧，就揾佢班 friend 啦。好啦，嗱，咁講完讀者嘅投稿經歷之後咧，就入翻正題，就講翻我自己咧細個咧一啲親身嘅經歷啦。嗱，咁樣咧，其實咧我咁大個人咧係試過2次咧就俾鬼壓嘅。咁其實嗰陣時咧都係好細個嗰陣時，咁就應該係4、5年班左右啦。咁啊確實時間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咧嗰陣時係點樣嘅咧？咁話說咧，我細個嗰個時候咧就係住公屋嘅。咁嗰陣時咧到咗夏天咧，其實咧就唔係家家戶戶有冷氣嘅。咁我媽咪咧就為咗我哋即係瞓覺涼快一啲啦。咁通常咧平時就會打開咗度屋企度門啊，即係屋企嘅大門啊。咁就令到間屋咧就較為通爽一啲啦，即係有啲空氣流通啦。咁另外，如果當再熱啲嘅時候咧，佢就會咧叫我哋一齊咧就瞓地下嘅。瞓地下一個情況咧，其實就即係我哋咁就鋪咗幾張席就喺個大廳嗰度嚟。咁我哋就打橫咁樣就瞓咗喺個大廳度嚟。咁而我2次咧就俾鬼壓嘅經驗咧，都喺呢啲瞓地下期間咧發生嘅。咁首先咧就係第一次，咁嗰次其實對我嘅印象就好深刻嘅，亦都同一般大家講嗰啲即係俾鬼壓嘅經驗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嗰陣時咧，我就照樣又係瞓廳啦，就瞓地下啦。咁啊，瞓到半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我就聽到一啲聲咧，就俾佢嘈醒啦。咁嗰啲聲係似乜嘢咧？就有啲似即係古代嗰啲人咧，就係應該類似嗰啲花轎，即係出嫁或者係啲官員咧出巡嘅時候咧，即係坐住頂轎咁就前後都有一排人咁樣，就會吹 D 打啊，咁樣有啲聲啊咁樣啦。咁我就係俾嗰啲咁嘅 D 打聲咧，就即係嘈醒咗嘅。咁一醒咗之後咧，我就發覺咧自己個人咧原來喐唔到喎。咁啊，除咗身體之外咧，個頭都喐唔到。咁唯一可以喐到嘅咧，就只有係對眼。咁我當時好驚啦，咁諗住叫我媽話俾佢聽啦。咁但係就完全咧就講唔出聲嘅個人，即係除咗喐唔到之外咧，亦都講唔到嘢嘅。咁隻眼咧就只可以四圍望。咁就喺我望翻向即係騎樓即係窗口嗰陣時咧，咁就見到一排人咧就喺嗰個窗口嗰度咧就行緊入我間屋度啊！即係佢由窗外邊就行去我間屋裏邊。咁嗰啲人咧就着住咧就類似係古代嗰啲衫嘅，咁啊吹住啲 D 打咧咁樣喺度行嘅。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冇顏色嘅。我望落去咧，佢哋係即係其他嘅地方，即係屋企裏邊嗰啲地方咧，咁係彩色噶啦。但係嗰啲人咧就係黑白嘅。咁佢哋咧就係咁啊喺個騎樓度開始行入嚟啦。而佢哋行嘅方法咧就係凌空咁樣行嘅，即係唔係貼住個地下咁樣行。即係我瞓喺地下啦，咁我望過去咧，佢哋企即係腳板底嗰個行嗰個高度咧，大概就係3、4尺度，即係喺我個身體上邊3、4尺高嘅位置左右。咁佢哋一度咧就由嗰個騎樓度咧就行入嚟啦。咁佢哋咧就係凌空咁樣咧經過我之後咧，就向住咧我屋企大門嗰個方向咧就走嘅。不過佢哋就唔係經門口走，都係穿翻牆咁樣咧就向門口走廊嗰度走咗去嘅。咁當嗰啲行前面嗰啲人咧經過咗之後咧，咁我真係見到咧有一度咧好似橋咁嘅嘢咧，又即係俾人抬住咧咁喺度經過。咁而當個橋咧經過我頭上面嘅時候咧，其實嗰時佢已經好驚噶啦，我就已經驚到咧就孭埋眼咧唔夠膽再望。咁就約莫過咗咧，就大概我都唔知幾耐啦。咁可能係2、3分鐘到啦。咁嗰陣時咧就啲 D 打聲咧開始就冇咗啦。
咁當佢冇咗之後呢，我個身體呢就開始喐得翻。咁嗰陣時即刻好驚啦，即刻叫醒我媽咪啦，再同佢講話：喂，頭先我見到啲咁嘅嘢啊，我即係好驚啊咁樣啦。之後我媽呢就同我講話：你發夢啫，呢邊度有啲咁嘅嘢啊？咁啊，其實通常都係咁噶啦。啲小朋友講完之後呢，啲屋企人都係唔信佢噶啦。咁但係呢，我就好清楚呢，其實當時嗰一剎那呢，就唔係發夢嚟嘅。咁呢一個呢，就係我第一次呢，就俾鬼責嘅經驗啦。嗱，咁啊無獨有偶啊，我第二次發生就係俾鬼責嘅經驗呢，都係呢夏天嘅時候呢，瞓地下嗰陣時發生嘅。咁就時間我唔記得咗係幾時啦，應該都係小學年代啦，即係又係4、5、6年級左右啦。咁就應該係喺第一次話見到有啲橋經過之後嘅事發生嘅。咁嗰一次嘅情況呢，就同上次呢就完全唔同。咁係突然之間呢，我半夜咧係扎醒咗啦，又係好似之前咁啦。咁之後又發覺個身體呢，又係完全喐唔到。咁啊試下想講嘢啦，出嚟即係想講嘢出嚟叫我阿媽啦。咁但係呢都叫唔到。咁之後呢，就擘大眼呢，就眼光光呢，淨係望到個天花板嘅啫。幾耐啦？咁我就其實呢，當時呢，我又有試過呢，就即係試下個身體呢，出力，即係用盡力咁樣，好似想反抗咁樣呢，去想脫離嗰個俾鬼責嘅情況嘅。咁但係呢，其實就冇用嘅，都即係情況依然就係繼續。咁去到深尾呢，有一剎那，跟住呢，又係好驚噶啦。咁啊，我係望住天花板嚟瞓噶嘛。突然之間呢，天花板嗰度呢，有一個咧骷髏骨頭，即係冇身嘅，淨係骷髏骨頭。咁樣佢睇個天花板嗰度咧出現咗，即係好似浮出嚟咁啊！即係佢變咗沉咗落嚟。之後咧，成個骷髏骨頭咧好快咁樣咧就衝向咗我迎面咁樣衝過嚟，即係直情係衝過咗我頭度。之後佢一衝完之後咧，我就突然之間咧隻眼咧就成個人黑一黑，黑完之後咧就嗰剎那之後咧個人咧就開始咧可以喐得翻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咧都唔知發生咩事啊！喐得翻之後就係同我阿媽講啦，即係我阿媽就話我應該係發夢啦。但係今次咧其實就咁多年之後講翻啦，我自己就有唔同嘅睇法咯。即係你話第一次咁可能係有啲虛空過往行過咁啊，即係唔想我騷擾咁啊，可能見到令到我喐唔到咁樣啦。但係呢次咧明明就係有啲嘢咧，好似係即係直接咧衝住我而嚟咁樣嘅。咁其實而家諗咧，其實都唔知係咪當時咧就即係有啲即係污糟嘢咧，就即係諗住上身嗰類嘢。不過咧好就好在咧，就我醒翻之後咧就冇特別事發生喎。一來就冇上身嘅情況啦，即係嗰啲表徵啦。其實有冇上到身我都唔知啊，到而家。咁但係就起碼冇嗰啲上咗身之後嘅表徵啊。咁但係咧亦都冇咧就話病啊或者其他嘢，咁就亦都冇嗰啲事發生嘅。咁呢一次咧就係一次較為咧短啲嘅咧俾鬼責嘅經驗啦。好啦，嗱咁小學階段咧，除咗嗰2次俾鬼責之外嘅，即係叫做有啲靈異嘅體驗之外咧，咁其實咧有一次咧印象咧係非常之深刻嘅。咁就到我而家咧都仲係記得咧當時嘅畫面咧係好清楚嘅。咁啊事緣係點樣咧？咁就其實都呢個就有少少長嘅。咁就係咧，其實當時就都係讀緊小學啦。咁我諗應該都係5、6年班左右啦。都唔係記得好清楚係幾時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就唔知發生咩事。咁啊學校嗰啲人咧突然之間咧就個個咧都好中意玩鏡啊。咁玩啲鏡係咩鏡咧？就係咧一個好似手掌心咁大啦。咁你即係計翻其實咁就一個咧直徑咧大概咧3寸到嘅嗰啲圓形嘅鏡啊。咁個鏡身咧就隔離咧就包咗啲膠邊咁樣。咁我諗係啲人可能唔知係啲女仔都係可能真係要嚟照鏡啊咁樣用嘅。咁但係咧就唔知嗰時邊個帶起一個熱潮咧，就係咧個個咧就帶啲鏡咧就翻學。咁咧就當啲陽光咧射入咗個課室嘅時候咧，咁個老師咧又冇望住我哋嘅時候咧，咁咧就會攞個鏡咧咁啊，即係擺喺個陽光底下之後就反射出一個即係發光嘅圓形咁啊，射咗向天花板咁樣啊。咁佢哋咧就好似當係咧即係玩無人機咁啊，即係控制住嗰個圓形嘅光咧，就喺間課室度咧咁啊四圍咁樣行咁樣喐。當個老師一望翻過嚟嘅時候咧，咁啊即刻咧佢哋咧就反翻轉個鏡，咁啊冇咗嗰啲光。咁就開始嘅時候咧就1、2個人玩嘅啫。咁去到深尾咧，我哋就個個都有玩啦。咁個鏡咧其實就係喺我屋企樓下嗰啲街市度嗰啲，即係類似賣縫紉嗰啲地方買嘅。我記憶中好似係唔知2個半定係3蚊咧就買咗塊噶啦。咁我咧就仲買咗2塊添，驚死唔夠多咁樣。咁啊除咗喺學校玩之外咧，咁我喺屋企咧亦都有玩嘅。咁就係譬如啲陽光射咗入個騎樓度。咁啊，將個鏡咧就反射翻一個光圈咧入去個廳度咧，即係個廳係熄咗燈嘅。咁又係好似控制啲無人機咁樣咧，就控制佢即係飛去邊度又飛去邊度咁樣啦。咁
而真正靈異嘅事件發生呢，就係一次呢嗰啲舉行嗰啲晚會嘅夜晚啊。咁其實嗰陣時就好多年前㗎啦，而家計翻落都唔知幾耐啦已經。咁即係電腦都未有啊。咁其實一般個娛樂呢都係睇電視嘅啫。咁但係呢，因為住嗰啲屋村啊嘛，咁唔知點解呢，每年呢，佢啲屋村嗰啲互助委員會呢都會搞啲活動嘅。咁就會搞一個晚會啦。咁啲晚會呢，就可能會請嗰啲其實係喺外邊啲人表演嗰啲歌舞啊嗰啲人翻嚟呢。咁就喺度即係當係一個娛樂晚會咁樣喺度表演下啦。即係有人唱下歌，有人唱大戲，有人變魔術，咁啊玩啲小雜技之類啦。咁由於呢都叫做一個表演啦，咁通常呢，佢哋都會搭咗個台嘅。咁啊搭完個台之後呢，咁佢哋前邊呢就會派咗幾行嗰啲接椅啦，咁就俾啲人坐嘅。咁如果早去到啲人霸到位嗰啲呢，就有位坐啦。咁啊夜晚霸唔到位嗰啲人呢，就企喺側邊喺度睇啦。咁其實呢，次舉人嗰個晚會啲嗰個台搭嗰個位置呢，都喺我間屋個騎樓望出去嘅斜對面嗰度嚟嘅。咁呢，就變咗呢，我夜晚呢就唔使落去同人爭位噶啦。咁我就離遠呢，就喺間屋嗰度呢，就望過去呢，咁啊睇到啲表演啦。咁啊年年都係咁樣噶啦。咁但係呢，唔知點解呢，就係當我哋玩鏡嗰一年啊，嗰個唔知因咩原因呢，個台呢搭個位置呢就唔同咗喎。咁佢呢就即係搭咗喺我層樓嗰度，即係同我平行咁嘅方向。你睇張附圖就睇到噶啦。咁亦即係其實個情況就係呢，佢係貼住我一層樓咁樣伸出嚟。咁所以呢，我係冇法子咧喺個窗口嗰度呢望到個台呢究竟表現啲乜嘢嘅。咁於是乎嗰晚就好激氣啦，即係明明之前晚晚都睇到嘅，即係年年都睇到嘅，咁今次係睇唔到。咁當時呢就細個啦，咁啊唔知點解呢，突然之間呢就心生一計喎，即係細個諗埋啲咁嘅嘢，就係諗啊，我有個鏡嘅喎，不如攞個鏡咁樣伸出去個騎樓外邊，即係伸隻手出去啦，咁樣就反映翻佢睇下佢哋表演啲咩都好啊。咁其實呢，你透過個鏡，你係真係睇到嗰啲影像，咁但係其實個鏡好細嘅啫嘛，得3幾寸嘅啫嘛，根本上都睇唔到啲咩嘅。咁成日小朋友啦，咁啊唔識得分啦，咁叫做有得望下都好啊。咁基本上呢，我就之前就想試下望先啦。咁啊結果呢，就真係俾我望到。咁我於是乎我就覺得 OK 啦。咁今晚就決定用嗰個鏡嚟睇表演啦。咁樣咁跟住呢，就個表演開始啦。開始啲人就即係着咗燈啊。有好多人開始坐咗埋去嗰啲摺凳度啊，咁樣啦。咁我亦都伸咗塊鏡出去呢，咁啊睇下台度呢發生咩事啦。咁而就喺呢一剎那呢，我就係透過塊鏡呢見到一件怪事啊。咁就係呢，無端端我見到幾個呢披頭散髮呢着住長色白袍嘅人呢，慢慢呢由佢嗰個台呢個前邊呢，佢好似行樓梯咁樣，即係慢慢向上升咁樣升到去個台咁高，之後呢就行咗去個台度。之後就繼續咧就喺度向前行，咁但係咧因為佢再行咧就係我嗰個鏡即係可以望到嘅，即係最邊嘅位置啦，我就冇法子知道咧佢哋跟住再行落去咧就行咗去邊度。個感覺其實就係好古裝式嘅。如果你話再貼切一啲咧，就係覺得咧就好似啲人咧就差唔多要俾人行刑啊！即係舊陣時啲人行刑嘅時候咧，就着住件嗰啲白色嘅衫啦，啲犯人咁嘅衫啦。咁就披頭散髮咁樣走上個台度，咁當時嘅景象呢就有啲似呢個情況嘅。咁於是乎呢，我即刻就同我媽講啦。嗰時其實我媽咪係煮緊飯，我話：哇，我媽咪頭髮唔知發生咩事啊！我見到有幾個啲著白衫嘅長頭髮嘅人呢，喺個台度上邊呢就向前行咗上個表演台上邊啦。之後呢，我媽即刻鬧我啦，佢話：夜媽媽，你唔好攞塊鏡四圍照啊！你唔好再照啊！咁樣咁結果呢，俾佢聽佢咁樣講完之後呢，我就冇再照啦。其實咧當時都唔係好驚嘅，咁因為始終望到嗰個影像呢，即係離我自己嗰個所處嗰個位置呢係有啲遠嘅，咁變咗就即係感覺就唔係咁切身啦，所以就驚就唔係好驚嘅。咁但係呢，事後呢，我就同我媽講啦，咁我就話：不如你問下呢飲茶嗰啲人啦，你睇下琴晚呢究竟係咪真係表演嘅時候開始嗰段時間呢，有啲着白衫嘅人呢走上台啦。咁就我媽同我講，我咪好啊，飲茶幫你問下。咁收尾問完之後咧，翻嚟話冇，咁但係其實佢有冇問到我都唔知嘅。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私底下咧都有問我啲同學嘅，即係問一啲咧有由開始睇到散場嗰啲同學，即係中間有冇發生過件咁嘅事啦。咁其實咧個個都話咧冇呢件事嘅。咁當然啦，即係好似前面咁講啦，而家大咗當然就知啦。即係你就算咩表演嘉賓都好，你唔會喺個台嘅前邊咁樣行上去噶嘛，你一係側邊上台，一係就後台咁啊走翻出嚟嘅啫嘛。
咁所以呢，就基本上咧嗰幾個呢，我懷疑呢應該就係啲靈體嚟。好啦，嗱咁跟住到呢次嘅經歷呢，嘅年紀已經大過啲噶啦，咁應該就係讀緊中4、中5咁上下噶啦。咁咧就話説咁，我屋企嗰度咧附近咧就有個嗰啲籃球場嘅。咁佢就即係喺一笪好似花園咁嘅地方，裏面有個籃球場啦。咁另外咧隔離咧就有啲嗰啲即係舊陣時屋村好興嘅，即係啲好不規則形狀嘅鐵枝咧，咁就組合埋一齊，咁即係可以做啲架咧，就俾人可以喺度爬嚟爬去啊，咁樣喺度玩咁樣用嘅。咁啊嗰日咧就係咧大概黃昏時間左右，咁我咧就同我細佬兩個咧就去打籃球。其實我哋就唔識打籃球嘅，只不過咧就屋企買咗個籃球，咁啊兩個人咧就去到嗰度咧，咁啊射下籃啊咁樣嘅啫，即係可能你射完，咁我接翻個波之後又走啊又再射咁樣啦，即係相信好多人都玩過類似嘅嘢啦。咁嗰陣時就時間大概咧就係黃昏左右，其實就差唔多應該可能我哋都玩到悶嘅啦，因為其實你又唔係鬥波唔係成，你淨係射籃，好快就悶嘅啦嘛。本來都想走噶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我到我玩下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見到咧之前話嗰啲小朋友要嚟擒嗰啲架咧，嗰啲設施啊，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咧好多人喺嗰度，即係好多黑影喺嗰度。咁有啲咧就係企喺度啦，即係企喺嗰個架隔離啦，而有一啲咧就坐咗喺嗰個架上邊。咁就坐嗰度咧，如果諗翻起咧，都應該有5、6個人嘅。咁而左右兩邊企嘅咧，亦都有5、6個人，即係其實都唔少人嘅，都有10零個嘅。咁咧基本上就睇唔清佢哋個樣嘅，咁就唔係定神望嗰時可以望到嘅。咁而係咧，我譬如我喺籃底接咗個波之後，咁我帶翻個波向翻前之後咧，咁隻眼咧會睄過嗰個位噶嘛。咁就喺隻眼咧咁閃過呢一刻咧，就見到咧好多人咧有啲企喺度啦，有啲係坐咗喺嗰個架上邊咁樣啦。咁第一次咧，我都以為覺得可能係自己眼花嘅，咁我完全冇理佢啦。咁啊繼續同我細佬兩個輪流咁喺度打啦。咁但係咧到打得幾次之後咧，就發覺咧其實次次攞完個波轉身望向嗰度咧，都會嗰剎那都會見到嗰啲人影喺度嘅。咁其實咧我心咧都開始怯噶啦，但係其實就唔知點做好。咁而就喺呢剎那咧，我細佬咧竟然咧突然之間接完個波，即係接完我個波之後咧，佢就走翻去我前邊就冇再射喎。之後咧佢就見我咧就望向嗰啲鐵架度啦。咁之後我細佬咧就同我講啦，佢話好似好多人睇我哋打波。咁就喺呢剎那咧，我成個人咧就即係醒一醒啦。咁即係話咧，其實除咗我之外咧，我細佬咧亦都係見到嗰個情況嘅。咁當時咧，我只係咧答咗咧話係啊。咁答咗一聲之後咧，就兩個咧嗱嗱聲拎住個波之後咧，就即刻跑翻屋企，唔夠膽再望翻去嗰度啦。咁而自此之後咧，我哋咁多年都冇再去過嗰個球場度打波啦。好啦，嗱咁跟住再遇到呢個咁嘅靈異經歷嘅時間咧，就收尾隔咗好遠啦，就去到我差唔多咧就16歲嘅時候。咁嗰年咧就啱啱讀完中5，咁啊等放榜，咁即係再升預科中6、中7咁樣嘅。咁所以嗰個暑假咧就較為長嘅。咁咧就同啲同學咧就傾開啦。咁大家都係諗住揾啲暑期工做啊，咁啊賺下零用錢咁樣啦。咁啊當時咧我就有個坐喺我隔離嘅朋友咧就好好朋友嘅。咁就佢咧就咧居然揾到間咧就去啲連鎖嗰啲時裝店裏邊咧做 sales 啊。咁我話即係其實我當時都唔知呢啲究竟係咩嚟嘅。咁我話咁即係要做啲咩㗎？咁佢話即係賣下衫嗰啲咯。咁之後你平時去睇衫見到啦，即係話可能有啲 sales 就會走埋嚟同你講啊，隨便睇下有咩幫手要開聲啊，即係嗰類型嘅嘢啦。咁嗰陣時咧我又覺得咦都好似幾好喎。咁啊都不如試下啦。因為佢人工又唔錯嘅。咁啊跟後尾就經過同學咁啊個方法介紹咧，咁就去咗間時裝店度面試啦。咁後尾咧就 OK 咧，都請咗嘅。咁啊話説結果咧，我同我嗰個同學咧都一齊咧就被派咗去咧，就喺佐敦咧就一間嗰啲連鎖時裝店嗰度咧就做 sales。咁嗰陣時咧嗰個位咧大概都係而家佐敦咧，即係而家冇咗嗰間嘢嘅啦，就近住尖沙咀差館咁上下附近啦。咁就總之咧就嗰間鋪頭都幾大下嘅。咁於是乎咧，我就同我嗰個同學咧就一齊喺度做嘢啦。咁其實咧當時咧仲要咧我同佢咧扮咧係唔識添啊，即係費事俾人知道咧我同佢原來就係坐隔離嘅同學嚟啊咁樣。咁就收尾佢哋我就正常開始喺度做嘢啦。
咁咧其實做嘢咧就冇乜大問題嘅，亦都冇話有啲咩靈異嘢嘅。真正靈異嘢嘅地方咧就喺個貨倉度嚟。咁佢個貨倉係點嘅咧？就係佢個貨倉咧原來就係喺佢嗰個鋪頭咧個閣樓嗰度嚟嘅。咁即係佢嗰個鋪頭有幾長咧，佢嗰個倉咧就有幾深噶啦。咁佢間鋪頭咧就係呈一個長方形啦。咁你預計大概都係700-800尺左右咁上下大啦。咁下邊就係佢嗰個即係時裝店嘅位置啦，即係賣衫嘅位置啦。咁而喺個時裝店後邊嗰度咧就用暗門嘅。咁推開咗嗰度暗門咧就係我哋個休息室同埋廁所啦。咁喺廁所嗰度咧就有條梯咧就直接咧就可以上到去2樓。其實都唔係2樓，係閣樓嚟嘅。咁嗰度就有個貨倉嘅。咁啊貨倉嘅環境咧其實就好逼仄嘅。咁啊基本上一來佢係閣仔啦，佢就唔係一層樓啊。咁佢嗰個樓底咧就好矮嘅。即係我哋男仔咁樣啦，通常咧伸直隻手咧，手掌已經可以掂到個天花板噶啦。咁你大家都可以知道大概佢嗰個樓底係幾矮啦。咁佢裏邊咧就密密麻麻咧，咁樣就即係擺滿咗啲貨架嘅。咁嗱，我試下畫翻張附圖，咁大家就可以大概了解到個情況係點啦。咁裏邊咧就一排排咧就有啲貨架啦。咁啲衫咧就會咧即係有膠袋、透明膠袋包住，好似新衫咁樣咁包好咗，咁就。咁啊跟翻去佢哋唔同嘅編號咧，咁就攝咗喺嗰啲架上邊啦。咁但係咧佢啲貨咧，因為咧都積得幾多下嘅，咁基本上咧個貨架咧裝到滿晒噶啦。而個貨倉咧有一個咧好大嘅唔好處咧，就係咧，因為你啲架裏邊上面啲衫咧每件都係有個膠袋包住噶嘛，咁變咗咧其實佢哋之間咧就好容易跣，即係好容易就會跣咗落地下。咁所以咧，基本上成個貨倉咧，除咗貨架上邊有衫之外咧，其實咧個地下咧都係鋪滿咗嗰啲衫嘅。不過就叫做有個膠袋咧包住咁樣嘅啫。咁啊，由於呢個情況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慣咗咧，就即係一邊抄緊嘢，即係淨係望聚精會神望住啲衫嗰啲 number 啊顏色嘅時候咧，咁啊好多時側邊咧有人行過啲膠袋咧，嚓嚓聲咧咁樣，即係已經係慣咗有呢啲事發生嘅啦。咁但係咧，當日子耐咗嘅時候咧，就開始咧有啲奇怪嘅事咧出現咗啦。咁就係咧，咁好多時咧，我哋喺啲架同架之間咧，抄緊嘅衫嘅時候咧，都會咧聽到咧有人喺外邊咧走過啦，即係走入向個倉入啲嘅地方咁樣行過啦。咁就有陣時咧，會八卦噶嘛，咁睇下究竟邊個喺度行過咁樣啦。但係當我哋想去試下揾下睇下究竟係邊個行過嘅時候咧，竟然會發覺咧個倉裏邊咧係冇其他人。咁我當嗰陣時咧就開始有啲驚啦，咁就初我就以為係純粹我自己係咁，咁啊冇出聲嘅。但係後尾咧同我嗰個同學咧傾開咧，佢就發覺咧原來佢都有試過咁嘅情況。咁之後我哋心諗話兩個都有，咁可能即係真嘅咯。試過有一次咧就成班人放飯出去食飯嘅時候咧，我個同學咧就特登提翻起呢件事啦。咁點知咧唔提猶自可，一提翻起咧。原來個個人咧都曾經咧都遇過類似咁嘅情況嘅，就即係話咧明明咧佢喺個架同架之間咧係見到有啲人咧喺側邊咧行過去咗第二個位度，好似攞嘢咁樣啦。但係到佢哋再睇翻嘅時候咧，發覺咧係冇人喺度嘅。咁所以咧久而久之咧，其實搞到咧我哋個個咧都好驚咧上嗰個倉度嘅。咁但係咧你又做嘢，你又冇計噶嘛，咁你一定要上噶嘛。咁啊，唯有就次次上完個倉度一攞完嘢咧，就係咁好似即係跑100米咁樣嗱嗱聲咧，咁啊跑翻走，咁啊離開個倉噶啦。咁而當中裏邊最真實嘅一次就係咧，咁即係因為咧我哋譬如做 sales 咧，除咗咧賣衫之外咧，其實咧就要輪嘅，每一間咧都要有2個人咧就負責執倉，因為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個倉咧就好亂噶嘛，啲衫又跌到咧成地都係噶嘛。咁結果咧就其實每個人咧都要輪流咧就1個星期咧執1日倉嘅。咁啊，即係意思就係你唔可以賣衫賺錢，你就純粹喺個倉度執嘢啦。咁啊，其實咧一般啲人咧就都唔想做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啊冇所謂啦，因為其實我賣嘢又唔係好叻嘅，把口講嘢都唔叻嘅。咁所以咧，如果淨係執倉咧，咁即係叫有做到嘢啦。咁但係又唔使追數啦。咁啊變咗咧，就反而我仲中意添。咁而有一次咧，就咁啱得咁巧咧，就係我同我同學咧就一齊做 partner 咧，就2個都係嗰日咧就負責執倉。咁於是乎我哋2個一齊咧就去執個倉啦。咁就嗰次咧就去到好深入嘅，直情入到去咧就係幅圖裏邊咧，即係最入嗰個倉嗰個位置嗰度嚟噶啦。咁就已經係即係掘頭巷，就冇第二條路噶啦。咁我哋2個咧就其實就嗰陣時僆仔啦，咁啊唔識嘢，
咁啊，當然做嘢咧就唔會做足佢8個鐘啦。咁啊，其實兩個一度喺度執咧，咁有陣時咧就停下手啊，講下笑啊咁樣啦。咁就都唔係即係咁勤力咁樣做嘅。咁啊點知咧，收尾咧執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我哋兩個咧都即係冇出聲嘅。咁啊見到其中咧有一個嗰啲同事啊，咁啊男仔嚟嘅，咁我叫佢做阿華啦。咁啊係啲高高瘦瘦咁啊後生仔嚟嘅。咁咧佢咧就去咗我哋咧後邊嗰個架咧嗰度，好似揾嘢咁啊，即係可能佢嗰度揾衫去即係拎俾人啦。咁我哋啊冇理啦，咁我哋就繼續喺度執嘢啦。咁啊嗰時我哋覺得奇怪啦，因為阿華咧佢哋揾嘢咧，佢唔知點解咧揾咗好耐啊。咁不斷咧聽到佢咧喺度揾嘢咧，即係啲膠袋互相摩擦嗰啲嚓嚓嚓嚓咁嘅聲咧，咁啊不斷響咗好耐。咁啊我同我同學就奇怪啦。話佢揾乜嘢啊？仲揾咗咁耐啊！於是乎咧，我哋兩個本來就踎低喺度咧，就即係排緊嘅啲衫嘅。咁啊，結果咧兩個都忍唔住咧，就一齊咧企起身咧，走過隔離啦。咁啊，即係轉身都未轉身啊，已經我同學就喺度喺度講啦。佢話：喂，阿華，你揾乜嘢啊？係咪好咁難揾啊？揾咁耐，使幫你啊！即係一度講住咧，一度嚟咁樣轉身過去望佢嘅。咁就當我哋兩個一齊咧，就走咗去後邊嘅貨架度嘅時候咧，先至發覺咧後邊個貨架嗰度咧，竟然一個人都冇。咁之後我就同嗰個同學咧，就兩個即係你眼望我眼啦。咁兩個都知發生咩事。咁於是乎咧，兩個咧就冚聲咧，就即刻離開咗個倉，走翻落樓下啦。咁啊，我哋兩個當時嘅結論就係話咧，咁嗰個倉咧就真係有啲古怪嘢啦。但係咧嗰時咧細路仔咧又即係點講啊？即係單純啲啊！即係見到咁樣咧，就純粹都係驚，又即係如果俾着我而家啦，咁啊即刻梗係即刻唔做啦。咁嗰陣時咧又唔識咁樣，結果咧都係繼續喺度做，收尾都係做咗個暑假啦。咁啊收尾就去翻學之後咧，先至冇做。咁而呢一次呢個經歷咧較為特別啲嘅咧就係咧，就除咗我見到之外咧，即係我同學咧就同我咧喺同一時間咧都一齊咧親眼見到呢件事嘅發生。咁其實咧到而家咧我都唔知道咧，我哋兩個當日見到咧嗰個阿華咧係咩嚟嘅。咁呢個咧都算係我即係冇乜靈異經歷嘅裏邊咧一個少少嘅靈異經歷啦。好啦，嗱咁跟住發生嘅呢單怪事咧，亦都係相隔咗好多年之後啦。咁嗰陣時，收尾我已經讀完書，咁啊出嚟做嘢啦。咁啊當時喺一間嗰啲大嘅報館裏邊咧就做記者嘅。咁有一日咧，就突然之間咧做下嘢咧，就俾我上司問我話：你 passport 即係仲有冇半年期啊？咁樣，咁我諗我應該有啊，因為我之前去過韓國嚟嘅。咁收尾咧佢就話啦：有一單嘢咧想你過去新加坡嗰邊做採訪嘅，就係新加坡航空公司咧就搞咗個 seminar，咁就邀請咗好多世界唔同地方嗰啲報館啲記者去嘅。咁我哋間報館咧都有邀請，咁結果咧就派咗我去。咁於是乎咧我就匆匆忙忙咧就第二日咧咁就出發啦。咁其實咧嗱，去咗剎那咧都幾開心嘅，因為首先由香港飛去新加坡嘅時候咧，佢係準備咗啲商務客位嘅。咁啊，我啊渣嘢啊，咁大個仔咧都未坐過商務位，咁嗰次係第一次坐商務客位嘅，咁啊叫做一個幾新鮮嘅感受啦。咁啊，本來呢個開始咧就幾開心嘅，但係估唔到收尾咧就會有怪事發生。言歸正傳先啦，咁啊搭飛機咧去咗新加坡之後咧。其實咧，原來咧個 seminar 咧就唔係喺新加坡本土裏邊做嘅，唔知點解咧就要喺馬來西亞一間酒店裏邊做嘅。咁結果咧就安排咗我哋轉機啦，由新加坡咧就飛咗去馬來西亞。咁啊搭嗰啲嗰啲較為小型嗰啲機嘅，即係唔係我哋平時搭嗰啲747嗰啲大機嚟嘅，係啲細啲嘅機嚟嘅。咁啊去到之後咧就全部嗰啲傳媒就喺大堂集合啦。咁佢主辦方就準備咗旅遊車，咁啊一車就車咗我哋去一間酒店度。咁其實我完全都唔知道嗰笪係邊個地方嚟噶啦。咁就大間酒店咧係睇落去咧都 OK 嘅，即係嗰啲靚嗰啲5星級酒店嚟嘅。酒店嘅前面即係好似平時咁啦，即係一條大路啊咁樣啦。而佢後邊嗰度咧，你行出去咧，原來已經係個海灘嚟噶啦。咁可能如果住喺馬來西亞嗰啲人，可能就知道大概係邊間酒店。咁但係咧，我當時嚟講咧就真係唔知啦。咁我而家亦都唔記得咗嗰個酒店嘅名。咁去到嗰間酒店之後咧，我就俾人安排咧就住尾房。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就 OK 嘅，我冇驚嘅，因為咧其實咧我係由細到大咧都係幾驚啲靈異事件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咧就唔會主動咧去接觸嗰啲即係靈異事件啲資訊啦。
即係基本上咧連電視機啊嗰陣時就賣啲恐怖片嗰啲電影嗰啲廣告嘅時候咧，我都孭埋眼揞住隻耳咧唔聽嘅。咁所以咧我亦都唔知道咧，原來住酒店住尾房咧唔係咁好嘅呢樣嘢嚟嘅。咁所以咧當時我就本住平常心咁入去住啦。咁其實間房係靚嘅，咁你基本上都差唔多，我諗有6、7、8尺啊。即係基本上呢就入到去咧，首先係個廳嚟嘅，有張梳化對住個電視櫃，有個電視咁樣。之後收尾咧再行入去咧，先至係即係有張床啊咁樣瞓咁樣。咁啊，整體個感覺係乾淨舒服嘅。咁但係咧當時我係住2樓嘅，咁就我喺2樓即係喺個房即係張床嗰度個窗口望出去咧，就發現咧原來我哋咧就係住喺一間廟嘅後邊嚟嘅。咁個廟咧就係拜嗰啲神像咧，係嗰啲即係藍色嘅神像嚟噶。咁我當時其實我就唔知啊，咁應該就係啲古印度教之類嗰啲神祇嚟嘅。咁但係因為當時咧我唔知啊嘛，咁我見嗰啲點去拜啲藍色嘅神像咧，個心就覺得好怪啦。呢個心咧就好多年之後你知道原來唔係啦，嗰啲係啲正常嘅廟宇嚟啦。咁啊，其實咧我哋去 Seminar 咧。咁就佢主辦方咧就係除咗俾我哋住之外咧，3餐咧都會供應埋我哋嘅，咁就會集合埋我哋一齊咧，咁就去食嘢啊咁樣。其實如果你唔覺得聽佢裏邊講嗰啲嘢悶的話咧，其實你都可以當係一個少少嘅休息啦，即係一個少少嘅度假嘅休息都可以嘅。咁就話説翻我第一晚入到去先啦，咁嗰時就其實我就食煙嘅，其實我就盡量戒緊嘅啦，不過戒唔到咁解嘅啫。我雖然食煙咧，但係其實我就幾怕嗰種煙味嘅，啲空氣瀰漫住嗰陣煙嗰種味道咧，其實我係唔中意嘅。咁所以咧，正常咧，就算去屋企咧食煙咧，我都係咧佢鬼鬼祟祟咁樣咧，對住個抽氣扇咧，個嘴咧就向住個抽氣扇喺度噴啊，啲煙咧就喺個抽氣扇下邊喺度燒咁樣啦。咁你去到酒店啊冇抽氣扇噶，咁唯一一個地方就係諗住就係廁所啦。咁你廁所一定有抽氣噶啦。咁於是乎咧就諗住去廁所，佢哋食晚飯之前就去食支煙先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喺廁所度咧，咁啊，之後食完咗啲煙啦，咁啊食完之後諗住出廁所門口啦，咁就發覺咧喺我正前方嗰度咧，就突然之間有一段煙霧喺度，即係好似咧食完啲煙噴出嚟嗰啲煙咧，就好似即係凝結埋一齊咁樣。咁我當時個心裏邊咧就諗啦，我話：點解間酒店咁靚，原來啲抽氣系統咁差嘅，啲煙會聚埋一齊唔散嘅？之後咧，我仲揾隻手咧走埋去咧，插入嗰個煙霧裏邊咧，喺度搞，我諗住即係喺度發散咗嗰啲煙佢啦。咁點知咧搞完之後咧，啲煙咧就唔係跟住我手喐嘅喎，係完全咧冇反應。即係佢個層煙咧，我搞完之後咧，佢係冇喐過乜滯㗎，都係繼續仍然係凝固咗一層煙咁啊。咁啊，但係我當時就冇理啦。我諗我都通風可能都差到某一個點啊，已經即係咁啊算數。咁啊離開咗廁所之後咧，就去食晚飯啦。咁啊！呢個心咧，之後好多年之後咧，我先至知道咧，原來咧有時啲靈體咧係會呈現呢個煙霧狀嘅。不過我當時咧因為唔知道啦，咁所以咧其實亦都冇驚到嘅。咁啊，於是乎咧就去食完晚飯之後，咁啊如常跟住都係幾日咁樣就不斷聽嗰啲唔同嘅 talk 啦，就即係做筆記啊、影相啊咁樣啦。咁啊日頭啊正常做嘢，咁夜晚就跟住佢哋安排咁去食飯啊，咁樣食完飯就翻酒店休息，都冇基本上咧都冇乜空閒時間噶啦。咁樣咧事情咧就發生喺咧我喺酒店嗰度咧住咧最後嗰一晚。咁咧嗰晚咧其實就已經係 last 一晚啦。咁我就百無聊賴咁坐喺個廳度啦，睇下啦。咁就有張嗰啲 welcome drink 嗰啲卡喺度喎。咁係第一晚嚟到已經有咯，但係因為其實我又唔飲酒嘅，咁所以都冇理到。咁收尾就諗住都唔緊要啊，拎住張卡落去即係試下睇下會唔會即係飲啲雜果賓治都好啊。咁結果之後就拎住張卡咁啊去啦。咁其實嗰陣時咧就係11點零鐘鬆啲嘅啫。咁點知咧我落到去酒店嗰個 lounge 之後咧，佢哋竟然咧原來11點咧就已經閂門嘅。咁結果咧咁啊冇辦法啦，咁我就變咗即係冇得飲啦，咁啊算數啦，咁啊戇居居咁樣就即係翻去房嗰度啦。咁點知咧當我咧喺沿住個走廊行翻去自己間房嘅時候咧，就聽到咧好嘈嘅電視機聲。咁啊，越接近嗰間房咧，就越嚟越嘈。當我去到個房門嘅時候咧，個電視機聲已經即係完全係好大聲，都好誇張噶啦。咁我就覺得奇怪啦，因為我就肯定我冇開過電視嘅。咁啊，心裏邊諗，咁應該就係隔離間房嗰度開電視啦。咁我個心已經仲喺度話緊，佢話你睇電視就睇電視啦，使乜開到咁大聲啊？
咁點知呢？咁當我咁樣諗完之後呢，就插張時卡落去到門度啦。咁一打開到門，咁啊應該裏邊就一片漆黑嘅嘛，因為張時卡都未插落去嗰個總掣嗰度嘛。我竟然呢就發覺間房呢個電視機呢就開咗，咁咪就變咗呢成間黑掹掹嘅房呢，係得個電視呢透咗啲光出嚟，而且個電視呢就開到好大聲嘅，唔知係睇嗰啲咩節目，而就喺嗰個電視機對住嗰個梳化度呢。咁我係模模糊糊咁樣見到一層呢，好似煙咁嘅影呢，就坐咗喺度。咁嗰剎那呢，我知道出事啦。咁結果呢，就做咗一件呢，就非常之懦嘅嘢啦，就係呢，即刻嗱嗱聲呢閂翻度房門，咁啊走咗落去樓下個 lobby 度求救啊。咁啊同正常好多人嘅情況一樣啦。我去到 lobby 嗰度就咁啊諗住同我前台啲人就講想換房啦。咁點知呢，佢哋就話冇房喎，咁啊變咗冇得換。咁之後咧，我就同嗰啲職員講啦，我話間房有鬼喎，有鬼都冇得換房。之後啲職員咧，居然好冷淡咁樣講咧，佢話冇啊，都冇辦法啊，因為即係冇空出嚟嘅房，你想換都冇得換俾你啊咁樣。咁我冇計啦。咁啊結果咧，只可以咧喺佢酒店嗰個即係大堂嗰啲梳化度咧，咁啊坐咗一晚。咁啊到第二朝咧，我仲要咧自己一個人咧唔夠膽咧翻房執嘢喎。之後咧就揾另外一個咧，都係即係香港又係由香港過去嗰啲記者，即係另一份報紙嘅。咁啊同佢講完呢件事之後咧，咁啊叫佢陪我翻房執嘢。咁好彩咧，佢又唔係太驚，因為佢年紀大啲嘅，佢都差唔多。我嗰時係個後生仔，佢就差唔多係個叔叔嗰啲人嚟㗎啦。咁佢話佢係信教嘅，所以佢又唔驚。佢話嗰啲即係啲鬼見到佢都要走嘅。咁我見佢都唔驚，肯陪我，咁啊好啊好啊，咁啊佢就陪我翻間房度咧。咁我翻到房之後咧，咁我即刻就即係好隨意咁樣，即係將所有行李咧就 pack 翻埋落去個行李箱度咧。咁又嗱嗱聲離開啦。咁呢個咧就算係一個出去外地做嘢一個靈異少少嘅經歷啦。咁其實收尾咧，因為我都做咗旅遊作者嘅，即係專幫人寫嗰啲旅遊書，咁亦都去過收尾好多唔同嘅酒店。咁當中咧亦都有啲奇怪嘅事發生過。咁就如果呢集反應 OK 的話呢，咁希望就有機會咧同大家咧再分享其他嘅故事啦。好啦，咁今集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次咧就再傾過，拜拜。